呢個就係神嘅愛。喺箴言講到我哋吃素菜彼此相愛，強如吃肥牛彼此相恨。嗱，呢句說話咩意思呢？即係話俾我哋聽，我哋愛可以得到心裏面嘅滿足。當我哋心裏面滿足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彼此嘅相愛，愛得好開心。喺羅馬書13章第8節都教訓我哋凡事都不可虧欠人，唯有彼此相愛。呢個係咩意思呢？即係好似我哋做任何嘅事情，我哋覺得人哋要蝕底嘅，我哋就唔做啦。而且好積極嘅，聖經教訓我哋要常以為虧欠啊，咁樣就完全咗律法。即係調翻轉頭，我成日覺得我做得唔夠嘅，我要做多啲，對方先至能夠得到我所俾出嘅愛。我做來做去都覺得唔夠嘅，都係好似欠咗佢咁樣嘅。呢個就係愛啦，就能夠完全嘅嚟到完成咗律法。喺約翰一書第3章18節嗰度話，佢話我哋唔單止喺言語同埋舌頭上邊，總要在行為同埋誠實上邊嚟到表現出愛。呢個係咩意思呢？今日呢個世界講愛嘅人好多，個個掛喺嘴唇旁邊，甚至外國人常常話 I love you， 係咪真係心裏邊係真係愛對方呢？可以為對方嚟犧牲？嘴唇所講嘅說話係好容易，但係真正做出嚟就係一個最大嘅考驗。係真心嘅，係誠實嘅，喺行為上面係表現出處處維護對方嘅，呢個先至係真嘅愛。究竟真嘅愛係應該要點嘅呢？我哋喺下一節嘅時候，我哋願意大家再一次深入嘅研究，喺行為誠實真係可以點樣去做出呢個愛嚟到讓對方感受到而得到愛嘅好處呢？我哋陣間見啦。各位觀眾，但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好實際嘅喺行為同埋誠實上邊表現出呢種嘅真愛呢？聖經約翰一書第3章17節話：凡有世上財物嘅，但係睇見弟兄窮乏，卻塞住憐憫嘅心呢？愛神嘅心點可以喺佢裏面呢？嗱，呢個好似一個問題嚟嘅，但係講出一個好重要嘅事實，就係話我哋話愛人，我哋就唔能夠塞住憐憫嘅心。有陣時候我哋基督徒都好容易講話我哋應該仰望神啦，應該倚靠神啦。有啲有困難嘅人嚟到我哋面前嘅時候，我哋好容易勸佢話：你多啲祈禱啦，你多啲仰望神啦。但係除咗講呢句說話之外，呢句說話當然係事實，係應該咁樣講嘅。但係之外呢，我哋有冇關心弟兄嘅需要呢？我哋有冇實質嘅嚟到幫助佢脫離呢個困難呢？喺馬太福音第35章話俾我哋聽，佢話：你哋如果作在最小嘅一個弟兄嘅身上邊，你就作喺主耶穌基督嘅身上。換句說話嚟講呢，你話你愛耶穌，你為耶穌做好多嘅嘢，好簡單，你唔需要揾到主耶穌基督親自嘅做喺佢身上，你做喺一個有需要嘅一個小弟兄嘅身上，你就做喺主耶穌基督嘅身上。喺馬太福音18章22節都話俾我哋聽呢，我哋要饒恕人嘅時候係點樣饒恕呢？係饒恕70個7次，70個7次。大家以為係一個數學上面嘅問題，7749係咪490次呢？原來呢個數字已經再唔係數字啦，呢個係一個絕對
無條件嘅饒恕，神係完全嘅無條件嘅赦免我哋。所以我哋唔單止喺口頭上邊嚟到饒恕佢，我哋心裏邊亦都要饒恕佢，要釋放佢，咁樣先至能夠喺主裏邊有好嘅相交。好奇怪嘅，講起饒恕咧，聖經都教導我哋咧，唔單止我哋要饒恕別人，我哋咧傷害咗弟兄咧，我哋要求弟兄饒恕我哋。我哋學習彼此嘅認罪。喺馬太福音第5章23、24節話咧，佢話咧，你哋喺壇上邊獻禮物，如果想起弟兄仲係嬲緊你嘅，你就將禮物要等喺壇前，先去同佢和好，然後再獻禮物。換句說話嚟講，你以為你好尊敬神，願意咧係奉獻最好嘅俾佢，將最好嘅拎到佢面前要奉獻嘅時候，如果你同你嘅弟兄仲有問題嘅，仲未能得到饒恕嘅，你應該暫時唔好做呢啲奉獻嘅行為，先咧去到弟兄嘅面前求佢饒恕，彼此和好，然後咧將禮物獻到主嘅面前，呢個先至係真正嘅獻禮物。喺哥林多後書第11章29節，亦都提到咧，佢話咧，我哋見到弟兄有軟弱嘅時候咧，我哋應該有咩嘅態度咧？我哋嘅心裏邊係咪記掛我哋嘅弟兄？我哋承認我哋自己都有咁嘅軟弱。如果我哋有咁嘅軟弱嘅時候，我哋係咪應該用愛心去挽回，去為佢禱告，去勸勉佢呢？加拉太書第6章第1節嗰度話：若有人偶然被過犯所勝，呢啲屬靈嘅人就當用溫柔嘅心將佢挽回過嚟。換句說話嚟講，我哋嘅弟兄如果係得罪我哋唔需要咧好沉重去責備佢。其實佢做錯咗，佢自己都知道自己咧係做錯，佢心裏邊都好沉重啊。我哋唔需要咧再壓重咁樣去責備佢，我哋應該用溫柔嘅去睇出佢。既然係咁樣，所以羅馬書14章13節話俾我哋聽，我哋唔可以再彼此嘅論斷，寧可我哋咧唔好俾弟兄放下絆腳跌人之物。換句說話嚟講，我哋唔好因為我哋所講嘅說話，令到弟兄咧因為呢啲說話就會跌倒啦。咁我哋究竟點樣去愛呢？愛心係有一個原則嘅，愛唔係縱。愛嘅意思咧唔係話佢做錯咗，由佢做錯落去。愛係唔等於我哋漠視罪惡嘅，因為我哋有一個原則，就係我哋不喜歡不義，只喜歡真理。愛心唔係破壞公義，愛咧係規規矩矩嘅，照住聖徒嘅體統去做應該做嘅事情。咁點樣愛最好呢？乜嘢嘅愛係最合標準呢？其實好容易。喺頭先我哋第34節嗰度話：我怎樣愛你們，你們也要怎樣相愛。即係換句說話嚟講，主耶穌基督點樣愛我哋，我哋就彼此相愛啦。主耶穌基督點樣愛我哋？佢唔係因為我哋可愛所以愛我哋，反而咧係無條件嘅，係願意犧牲嘅，咁樣去愛我哋。聖經話：我如此嘅深愛你哋，你哋亦都照着如此嘅彼此相愛，咁樣先至能夠去真正嘅去愛。